女大不中留，你喊有咩用啊？我唔捨得啊！咁我又何嘗捨得啊？但係木已成舟，我哋有咩辦法啊？軍莊主木先生，呢邊請。請坐，請坐。唔知道軍莊主叫我哋嚟，有咩見教呢？我想同你哋商量一下聖儀同以諾嘅婚事。我膝下就得呢一個女，唔想佢無名無份咁跟你哋走，所以想喺莊入邊舉行婚禮，然後再送你哋離開。唔知道穆大俠意下如何呢？一切聽從軍莊主。等陣，婚禮係可以照常舉行，不過新娘唔係我，係思如。以諾，不得胡鬧！爹，對唔住，我其實冇穆大哥嘅骨肉噶，我同佢之間係清白嘅。真正同穆大哥有肌膚之親嘅人係思如。星兒，件事係點噶？以諾，你喺度講咩啊？穆大哥，我問你，嗰一晚你有冇同思如喺埋一齊？咁你真係承認啦？即係思如佢冇呃我啦。但係我認咩啊？沈姑娘，我仲以為你係個好人，你究竟同以諾講咗啲咩？佢冇亂講乜嘢，係佢準備自盡，俾我發現咗。佢係想成全我哋，所以先講出真相。沈姑娘，你點解要自盡啊？你做過啲乜嘢？唔通你唔記得晒啦咩？夠啦！想知道真相，問一問就清楚。沈姑娘，你話你同成兒已經發生咗關係，咁我問你，成兒身上有咩特徵，包括胎記之類嘅記號？只要你講得出，我就承認你係穆家嘅媳婦。佢膊頭有一個狼頭胎記。呢個係人都知啦，仲有呢？其他人見唔到嘅地方。你同成兒一齊成晚，唔會乜嘢都唔知噶話？定係你全心想橫刀奪愛，刻意破壞成兒同君小姐嘅婚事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思如，呢樣係關乎你嘅名節噶，你唔可以亂講噶。你放心，我哋都會幫你作主嘅。思如，你唔使唔好意思噶，你講出嚟，講出嚟啦。我點啊？係咪講唔出啊？大話俾人揭穿咗啦！呢樣嘢俾我啊！你唔喺度嘅時候，我見到佢就好似見到你咁。萬一，我只係話萬一你有咩事，我就用佢將我帶去你身邊。而家成件事都好清楚，係嗰個思如姑娘講大話，所以軍莊主，你睇呢頭婚事取消，唔可以。個女係我嘅，由我話事。你哋夾埋呃我都唔計較，已經好仁慈啦。穆大俠唔係想仗勢欺人、強搶民女啊？你以為我唔敢啊？只要君小姐願意，你就點樣啊？我知道你武功高強，但係你唔好忘記，呢度係濟世山莊，俗語有話，猛虎不及地頭蟲。如果真係要計較起上嚟，我睇你哋兩叔侄都未必會佔到優勢。
好啊，咁我真係要試下，睇下究竟邊個佔優勢。穆叔叔，多謝你。呢件事遲啲先再講啦。君小姐，你放心啦，濟世山莊應承你哋穆家寨嘅事，一定會做到噶。藥材，你哋一定可以帶走。爹，女兒應承你而家唔嫁，但係我都希望你可以遵守對穆叔叔佢哋嘅承諾。你二郎，聽朝佢哋一早就要走啦，你仲唔把握時間陪下你個穆大哥拉娘出嚟行街做咩啊？阿娘，我想睇下有啲乜嘢可以買俾穆大哥佢帶走噶。阿娘啊，我硬係覺得你好似變咗嘅。我變咗啲咩啊？你以前都唔准我同男仔交往嘅，而家二郎，你唔好以為阿娘管你係同你過唔去啊！阿娘都經歷過，我都明白你嘅感受。但係有啲嘢呢，你未經歷過係唔會知道。不過算啦，我當年都唔肯聽我娘話，而家又點指望你肯聽我講呢？順其自然啦，總有一日你會明白嘅。哦，阿娘啊，頭先你話有事係咩事啊？冇咩事啊，你唔係話要行街嘅咩？快啲行啦！嗯，紅燒啊！阿娘，你睇下做衫同手卷都好好睇啊！哎呀，不過可惜太貴啦。哎呀，仿真啊！咁樣得唔得啊？紅燒啊！哎呀，好貴噶！點解你會有㗎？當然係買噶啦。一生人點都會夢一次，至少一次。你唔准唔應承噶，因為新人子出嫁係一定要蒙蓋頭嘅。傻瓜娶老婆啦！夫人，你跌咗嘢。我喺前面嘅小樹林等你。前面嗰度有一間綢緞莊，我想去嗰度買一件新衫俾穆大哥啊！你同我一齊去啊！我唔去啦，我有啲攰，不如我喺對面間茶樓等你啊！咁好啊，我一陣間嚟接你啊！唔好太耐啊！哦，我知道啦。
雪夏，你嚟啦！我嚟咗啦，你有咩嘢要同我講？我記得你以前講過，你最中意落雪嘅日子，所以我應承你，無論春夏秋冬，只要你中意，我都可以為你落一場雪。你知唔知？你同我相處嘅每一刻，講過嘅每一句說話，我都記得。既然你冇死到，點解你唔翻嚟揾我？你知唔知我為咗你流咗幾多眼淚，心有幾傷？你知唔知？我知道，我當然知道，但係我做唔到。我喺戰場度受咗傷，被抬翻嚟之後，瞓咗差唔多半年先蘇醒。我一醒翻就即刻去揾你，但係我去到嗰一日，啱啱係你出嫁，我唔知道你願唔願意跟我走，又見到你丈夫咁出色，所以你就自己做咗一個決定。神龍，你好自私啊！你甚至連問我一句都唔肯。咩叫我丈夫咁出色啊？你明知道，只要你一出現，我就會跟你海角天涯，我絕對唔會有半點猶豫。點解你咁輕視我？點解你要輕視我對你嘅愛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我自己冇自信，我想打個天下俾你，但係結果我打敗仗，我覺得我配你唔起。咁你而家仲翻嚟呢度做咩啊？我嚟帶你走，我想彌補。心都已經死咗咁多年啦，點樣彌補都係冇用嘅。我而家生活得好平靜，請你唔好再嚟騷擾我啦。濟世山莊就快大難臨頭，我知道木姓兩叔鎮喺你哋莊入邊。咁你想點樣？有嘢就講，我係君夫人，請你尊重一啲。雪夏，我而家係明家堡嘅主事之一，我諗我可以俾到幸福你，你跟我走。至於濟世山莊，只要佢哋主動交木城兩叔侄出嚟，我絕對唔會傷害佢哋。你相信我。咁如果我唔應承呢？你係咪準備血洗濟世山莊？雪夏，我唔會傷害你嘅，但係其他人就好難講。我身為明家堡嘅人，唔可以對佢哋不忠，你應該明白㗎。我哋睇下，我哋嘅標記啊，係世上獨一無二噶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哋嘅愛嘅見證，永遠唔會消失噶。走啦。亮，阿亮，二郎，你去咗邊啊？阿良去咗前面睇茶磚，你爹中意飲嗰啲茶就嚟飲完啦。茶磚呢？茶磚唔靚，所以冇買，翻去啦，二郎。哦。奴婢該死，奴婢該死。哎呀，睇嚟要你喺咁短時間學識茶道嘅嘢都冇可能。不過飲茶都係其次，係咁你打開個箱，幫我點下啲醬啦。夫人啊，我唔識啊。哎呀，逢三刺繡、烹飪、茶道、點醬，你樣樣都唔識。係咁，萬一將來老爺餐啲乜嘢，想要啲乜嘢嘅時候，你叫邊個搵俾佢啊？呢啲一向都係夫人你自己安排噶嘛。哎呀，算啦算啦，你出去啦。係夫人。
老爺，做咩啊？做咩揾啲下人嚟出氣啊？要教佢哋嘢，大把時間啦。做咩急住而家教啫？冇乜嘢，我只係驚有一日，萬一我唔喺度。呸！無端端做咩講埋啲咁嘅嘢啊？老爺，你誤會啦，我係話過幾日我想翻去娘家一次。你都知道我好多年冇翻過去見我嘅兄弟姊妹。應該嘅，一陣我安排下。所以呢，我驚我走咗之後冇人伺候你啊。老實講啊，呢幾十年俾你伺候慣，如果飲唔到你沖嘅茶，食唔到你做嘅菜，真係好唔習慣。不過只係幾日啫，忍下都好快過啫。你啊，唔好再為難啲下人啦。老爺，有時我真係好恨我自己。呢幾十年嚟縱壞咗你，搞到我而家想走嘅時候都走唔到。如果早知係咁樣，我就應該對你差一啲，等你早啲忘記我。仲想叫我立妾啊？我同你講，唔使旨意。雪霞，你知唔知啊？自從嗰日我路過你哋老家，見到你喺河邊一邊唱歌一邊洗衫，我就知道我唔可以冇咗你。我君無忌，呢一生一世注定係為你而生嘅。我愛你，只係想同你一個人白頭到老。雪霞，我唔在乎有冇人繼承我，亦唔在乎啲人點樣睇我。雪霞，你明唔明啊？老爺，呢番說話唔似由你把口講出嚟喎，你從來都冇同我講過呢啲說話㗎。一直都想講嘅，但係放唔低尊嚴。本來想拉拉扯扯就咁就過，但係年紀大啦，都係講咗出嚟。你唔會笑我咁樣講啊嘛？你唔會㗎，係咪？一個男人深愛自己嘅老婆，呢樣應該唔係啲咩錯事啩？係咪啊？唔係，當然唔係。我真係好開心，可以聽到老爺你咁講。我好感動。仲記唔記得嗰首歌？3月里來，百花香，村里的姑娘採茶嗎？1000個姑娘，1000種樣，哥哥呀，是誰走進了你的心房？1000個姑娘，有1000種樣，只有你
是我心里唯一的天堂。3月里来，百花香，村里的姑娘采茶嘛，1000个姑娘，1000种样。哥哥呀，是谁走进了你的心？做咩啊？做咩咁傷感嘅？我哋要永遠喺埋一齊噶。老爺，你放心，我會一直喺你身邊嘅。就算有朝一日我唔喺度，我嘅靈魂都會一直陪住你。阿亮啊，你做乜突然間諗起幫我試嫁衣嘅？阿良想睇下，你件嫁衣阿良由你15歲嗰陣就幫你準備好噶啦。阿良等唔切，所以想睇下着喺你身上會係點樣。靚唔靚啊？好靚，真係好靚。阿亮，你做咩喊啊？冇嘢，阿良開心得滯，眨下眼，你都咁大個女，阿良都老啦。阿亮唔老，莊入邊啲人都話阿亮靚過我。你啊，成日都口甜舌滑。嚟啊！呢啲咧係阿亮咁多年買買埋埋嘅首飾，遲早都要交俾你噶啦。你收去先，將來可能會有用噶。哇，好靚啊！阿亮啊，點解你今日講啲嘢咁古怪嘅？你知唔知啊？你頭先講嘅嘢好似係，好似交代遺言咁啊，係咪？阿亮，你唔好嚇我啊！阿亮，阿良冇事，你唔使擔心，阿良就快要出遠門啦。你都知道啦，人有旦夕禍福嘛，提早準備定，實唔會有錯噶。阿亮，聽到你咁講，我就放心啦。我覺得你咧真係太杞人憂天啦。好啦好啦，我知道你好耐都冇出過門，要翻娘家，所以心情好緊張係咪？其實你真係唔使諗咁多噶，你應該好好咁諗下屋企嘅親人，諗啲開心嘅事。如果唔係喺路途咁遠，又攰又辛苦，幾唔值啊！阿良走咗之後，你要好好照顧你阿爹啊！千祈唔好再咁任性啦。你中意木成，阿良唔反對，但係你一定要記住，你唔好太好勝啊！女人啊，唔好太聰明啊！阿良啊，你唔好咁長氣啦！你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我調翻轉頭都識背，我仲要做嘢，我轉頭再嚟陪你啊吓！等陣，呢個係阿良嘅幸運符，喺關鍵嘅時候，佢可以救命㗎。你應承阿良，無論咩時候都唔好除咗佢，除非係有人攞走佢啦，明唔明啊？
阿娘，我知道啦。哎呀，我真係有急事啊！去啦，多謝阿娘。天下間每一個母親都希望幫自己嘅兒女安排一條最好嘅路，但係天下間每一個兒女都搏命咁想反抗。你話啦，如果每一個母親都可以預知未來嘅話，咁就可以少啲操心啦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夫人啊，準備成點啊？菜已經做好啦，放咗喺灶頭暖住，酒已經運咗嚟啦。你睇下，就係呢啲啦。你哋辛苦啦，每個人去帳房領100文錢，就話係我想噶啦。做咩啊？連上錢都唔想要啊？夫人啊，你係話而家去？但係呢度啲嘢啊，你哋去完就即刻翻嚟，呢度我會睇住啦。多謝夫人。係啦。估唔到濟世山莊果然係背信棄義之徒，你信唔信我殺咗你啦？你殺啦！如果呢種係穆家寨對待恩人嘅方法，係咁你就殺啦！乜嘢意思？我冇時間解釋咁多，你哋一齊過嚟幫手，將啲藥倒入酒埕入邊先，轉頭我再同你哋解釋。穆大俠，呢段日子冇好好招待你，真係過意唔去啊！藥床已經叫我得運去山下面嘅女媧廟噶啦。你哋到咗嗰度之後，自然會有人安排交接。希望你哋一切順順利利。多謝軍莊主。軍莊主啊，其實我哋真係過意唔去。軍莊主義薄雲天，收留小侄在先，捐贈藥材在後，我兩叔侄真係感激不盡。今朝早呢，穆正嘅語氣係過分咗啲，懇請軍莊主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唔好同我哋呢啲粗人一般見識啦。我喺呢度向你哋咁多位賠罪，我先飲為敬。唔敢當，穆大俠言重啦。以羅同穆少俠呢？哦，聽日佢哋就要走啦，今晚你就唔好理佢哋啦，等啲後生好好傾下。阿麗，乾杯，乾杯。飲酒食飯呢，人太少，唔夠熱鬧，不如咁樣啊，你哋都一齊坐低，今日我哋不拘大小，大家飲個痛快。夫人既然開到聲，咁就一齊飲啦。我酒量唔係幾好，飲幾杯就唔得噶啦。你哋要陪穆大俠同天光先生飲個痛快。嚟，嗱，嚟啊！嗱，大家過嚟啊！嚟，我哋祝穆大俠佢哋一路順風，所向披靡。一路順風，所向披靡。多謝多謝。多謝。我要離開你啦，以後你要好好咁過日子，唔好太傷心。如果遇到好嘅女人，你就娶咗佢。你唱嘅歌，100個姑娘，100種嘅樣，唔止係因雪下，先係天堂嘅。搞乜嘢啊？以羅同聖兒仲未翻嚟嘅。佢應該就快返噶啦。聖兒知道喜情嘅時辰嘅。爹，阿娘，阿娘，屋企點解會咁噶？發生咩事啊？二羅，你要記住，阿娘唔喺度嘅時候，你要好好照顧你阿爹，千祈唔好再咁任性啊！知道嗎？阿娘，你要去邊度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要去邊啊？阿娘，二羅，二羅。
星兒，冇咁衝動，呢啲都係君夫人安排嘅，佢係為咗救我哋。我要救嘅唔係你哋，我要救嘅係濟世山莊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好快就會知道噶啦，跟我走。走啦，星兒，走啦。好啦，走啦。神龍，救我！木星，你哋兩叔就指名合意，但係居然挾持一個女子，真係下流！先生，而家人喺我哋手上，你睇你點做咧？你想點樣？你3匹馬我哋，然後退後30丈，我哋就會放咗佢。你以為你會威脅到我咩？停手！救命！救命我應啊！承你嘅條件，你唔好傷害佢。人嚟，在，俾佢哋3匹馬，然後退後。係。退後。星兒，你上馬先，小心啲。退後。君夫人，多謝你。同追！唔准追！邊個咁追就殺咗佢！木星，你要對以諾好啲，你一定要對佢好啲啊！雪夏，點解要咁樣做？我要離開濟世山莊，就對唔住我丈夫同個女，但要我離開你，我又對唔住我個心，我只有咁樣做，我先可以好過啲。你答我。你仲愛唔愛我？你知道噶，係咁，你就放過我屋企人啦。你到而家仲掛住佢哋，你唔好抱怨，其實你都係一樣。我俾你嘅，我從來都冇俾過任何人。我愛嘅始終都係你一個，你唔可以再掂我噶啦！我係君夫人，我有義務為我嘅丈夫保留名節，就好似我為你保留嗰份愛一樣。雪夏，你唔好行啊！你嘅血會流乾噶。我生係濟世山莊嘅人，我死係濟世山莊嘅鬼。咁樣，我總算對得住你哋兩個人啊！雪夏，雪夏。
雪行，雪行。老爺啊！爹哋你醒下啦！老爺你醒下啦！老爺，究竟係咩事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咩事你唔知道咩？呢位大俠，你講咩啊？你仲喺度扮傻？等我話俾你聽，你哋窩藏穆家寨穆正穆姓，明白未？你講咩啊？我唔明喎。我哋一家尋日俾人暗算，一醒翻就係咁樣啦。我而家仲係一頭霧水，究竟係咩事啊？我仲以為君無忌係個敢承擔嘅人，估唔到係一個懦夫。睇嚟你夫人淨睇錯咗你，白白為你犧牲一條生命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你話雪涵佢點樣啊？雪涵佢點樣啊？佢死咗，我帶咗佢條屍翻嚟。夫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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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係雪涵你，唔會嘅，唔係真嘅，唔係雪涵你，唔係。唔係真嘅，你冇死，你冇死。雪涵點解會死嘅？爹，點算啊？佢係專登嚇我，佢話佢要翻娘家，佢仲未翻去㗎。我點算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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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應該點做啊？雪涵，雪涵，雪涵，你等我，你等我，我同你一齊上路，我同你一齊上路。我已經講咗啦，唔可以講埋爹㗎，爹唔好啊，爹唔好啊！雪涵，雪涵，雪涵，雪涵。大人，呢度嘅人已經醒晒，應該點樣處置？窩藏穆家寨嘅人，該死，全部換埋。係冇用啦！救命啊！大話小講，我從等一陣，你仲有咩想講？你話我哋私通穆家寨，你有咩證據？呢度有咁多對眼睇住我哋，都係無辜受害者。唔通你就唔驚呢件事萬一傳咗出去，有傷你哋明家堡嘅威嚴咩？你以為憑呢幾句說話，我就會放咗佢哋咩？我同你講，第一，你哋私通穆家寨呢一個係事實，我唔使證據都可以將你哋處決。第二，我手下嘅人從來都唔會帶眼同耳仔出門辦事嘅，所以絕對唔會走漏一個字。咁好啊，就當我哋真係私通穆家寨，但係你哋戰神有咁多人馬，都捉唔到穆正、叔侄佢哋。你話你哋堡主知道咗，你該當何罪啊？濟世山莊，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你就唔驚？如果你屠城，可以瞞到幾多人啊？有啲膽識啊，比你嗰個冇出息嘅爹強好多。不過你夠膽咁樣同我講嘢，唔通你就唔驚我殺咗你？紅燒，你一定要放過我屋企人。呢度嘅人全部俾反賊挾持住，呢件事唔關佢哋事。我哋走。